早晨，各位觀眾朋友，我係 Alex 阿全，今日嚟到珠海嘅市區上涌片區，而家呢度嘅新樓盤咧賣緊嘅價錢係13000起呢個價錢咧真係唔使揀二手樓，唔使揀去咩金灣、斗門、坦洲，你直接係珠海嘅市區都係擁有咁我哋而家所在位置係上涌三溪小鎮片區咁我哋等下要睇嘅屋苑咧就係呢度珠海嘅萬舒溪里呢個係興格集團去起嘅，咁其實佢都係屬於格力集團旗下嘅，咁可以睇下周邊咧你可以見到佢有啲似我哋嘅珠海嘅富華里呢前面呢個位置嘅係一個商業嚟嘅，地下係商業嚟嘅，都有啲似成都嘅太古里。咁我哋後邊呢邊咧都係屬於佢格力嘅起嘅一個商業中心包括埋佢嘅總部，同埋咧會有一部分嘅一啲廠房新型嘅廠房會喺呢一片區非常大嘅呢一個片區嚟嘅。咁佢嘅住宅咧就唔係好多，大概係4棟樓嘅。咁後面咧你可以見到呢片全部都起好嘅。呢個格力集團嘅呢後面都係格力集團嘅，全部都起好呢啲寫字樓辦公商業區域嘅。咁我哋行過去睇下，因為呢個片區咧而家正式喺度招商緊我哋往前去睇一睇先。咁睇落嚟呢下面咧，佢一啲其實都喺度招商緊嘅有一部分咧已經係喺度裝修緊嘅。咁呢一度咧係我哋嘅銷售中心嚟嘅，包括呢周邊嘅廠房啦，同埋我哋即將要睇嘅一個示範單位都喺度嘅咁等下我哋會入去同大家介紹下咁呢一棟咧就係佢正式嘅格力嘅總部大廈啦，即係格力集團咧以後會進駐喺度。咁呢度嘅寫字樓咧都喺度招商緊嘅，佢就唔賣嘅啦，全部都係自持咁所有片區我哋見到嘅商業咧全部係由格力自持嘅，咁去做一個招商。咁慢慢咧，可能會3個月到6個月咧，佢招商完成咧，呢個片區就開始會比較繁華。咁對面呢度咧，呢個係高速橋下面咧就係我哋珠海上涌嘅 4S 店啦，即係汽車城嚟嘅。基本你所想到嘅一個汽車品牌咧，都有一個 4S 店喺嗰邊嘅，即係嘅個消費人群咧，消費能力咧都係比較強勁嘅咁我哋而家入到嚟。而家我哋喺呢個沙盤位置同大家介紹下點解叫做三溪小鎮呢？呢度總共有3個地方名嘅，一個係叫南溪啦，呢個福溪，呢度仲有一個叫力溪，所以呢度咧係格力去開發呢個片區咧，所以叫做三溪小鎮。咁距離我哋經常去嘅三毛會員店咧喺邊個位置咧？奧園嘅對面，佢就係印象城嚟嘅。呢個位置咧就係三毛會員店啦。咁距離我哋項目所在位置咧2公里度，揸車過去咧就5到7分鐘嘅。咁而家我哋轉換翻我哋嘅沙盤嚟呢邊睇下。佢有一個放大嘅。以前咧呢邊叫做珠海前山嘅邊皮啦因為對面呢一邊咧係叫做坦洲嘅。咁沿住呢條路呢一邊咧，其實仲有一部分咧係屬於珠海嘅，就係我哋上涌嘅一個汽車城 4S 店嚟嘅。咁呢個成個片區三溪小鎮就喺呢一度啦其實係一個格力嚟主導開發嘅一個產房加產業升級加居住嘅然後有陽台住房喺入面啦咁呢個就係三溪小鎮。咁佢有放大咗部分喺呢一邊嘅呢度就係我哋即將要睇嘅一個屋苑啦，萬舒溪里廣場咁呢一邊咧係慢慢已經係開，起碼首先一點咧，現樓已經全部起咗啦，包括商業，包括格力所需要嗰啲廠房啦咁明年正式就交樓啦。呢度係帶埋精裝修。咁而家咧我哋就唔多睇呢一部分啦，因為都係一個唔係實體嚟㗎我哋直接就上去實體去睇，會更加清晰啲而家我哋嚟到小區入面啦總共咧就4棟樓差唔多講係準現樓嚟㗎啦。等下示範單位喺呢度，但係我哋睇下小區嘅園林綠化係咪都幾正咧，好舒適嘅。咁我哋往到前面呢度行一行呢度就可以見到我哋到時去消費一個商業街區啦。係咪好似成都嘅太古里咧，或者你講係珠海嘅富華里都唔差㗎啦呢個商業業態，我哋到時買嘢、生活、食嘢、消費就係落去呢個下面嘅商業街嗰度
非常方便嘅。咁而家咧，我哋上去睇下10樓係點嘅先。咧，我哋上到嚟10樓下，總共咧2 lift 4戶。先睇下第一個咧係91平方嘅戶型啊。呢個單位咧總價最平嚟講咧120幾萬到130萬就可以擁有一個3房2廳2衛嘅單位啦。呢邊咧就係示範單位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交樓嘅標準先睇下交樓標準先入門呢度咧係有個鞋櫃嘅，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空間啦因為今日差唔多係啱啱開放，非常多人嘅。咁到時交樓咧就係咁樣交到俾你。首先咧呢個風管機分體式嘅風管機係有嘅。呢邊係我哋小區嘅陽台啦。出面咧就係酒店嚟嘅，樓下咧就會有頭先同你介紹嘅商業街啦，即係基本可以講係商場上蓋，食嘢咧就非常方便嘅。呢邊就客廳嘅位置同埋餐廳嘅位置入面咧係有埋房間可以先睇下先。嗰邊嘅公共廁所總共咧2個洗手間，呢間房細啲。91平方嚟講咧，可以講120幾萬到130萬嘅價錢，或你可以喺珠海嘅市中心就擁有一套咁樣嘅3房準現樓比坦洲仲平啦。坦洲而家街景都要賣到16500。我哋再睇下其他嘅單位先。呢個係104平方，做到4房俾你啦呢個總價嚟講嘅話，都係130到140萬就可以擁有。今日我哋所睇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因為入門咧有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嚟㗎。呢邊咧就房間其實前期咧佢應該係諗住做一個陽台廚房嚟嘅。咁而家係直接賣㗎啦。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開間都有同事直播緊前面咧就係我哋仲有起緊嘅商業咧。呢度咧係環輕設計，104平方，做到4房俾你。入門一間房啦，呢度一間房呢2間房咧細一啲嘅喎。可以睇下2間房細啲嘅，你只能講話擺1米2嘅座，坐埋榻埋。主人房嚟講咧就會大啲嘅。呢度咧仲有預留咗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即係呢度可以整個衣帽間再入去我哋嘅洗手間嘅。咁仲有一個戶型再大啲，再睇埋佢先。呢一個咧就係118平方嘅4房2廳2衛啦。呢個係佢最大嘅戶型，因為呢個屋苑咧就唔係好大嘅，入門咧係貴啦，但係佢嘅房間咧就會大啲㗎啦，顯得比較大嘅。再望過嚟咧，南北對流雙露台嘅呢邊係我哋嘅廚房區啦。可以見到咧，全部都起好晒嘅。呢邊望嘅景觀咧就仲舒服啲，見到我哋嘅商業街區啦，1棟、2棟、3棟，加埋呢個4棟，總共咧就4棟樓㗎而且係啱啱開盤，非常搶手嘅。最望過嚟咧，呢個係我哋嘅洗手間啦，崗位係咪每個房間咧都大啲嘅？呢個房間咧就連埋我哋嘅陽台呢邊咧就主人房啦，好似呢個單位咧118平方大4房，總價嚟講咧大概係85到86萬。哇！你諗下呢個價錢，你喺珠海嘅市中心你就去擁有一個自己嘅單位，相信咧會有好大一批係坦洲之前嘅業主咧會轉過嚟呢邊買樓以舊換新等等各種操作如果你都想喺珠海買個比較有着數嘅屋苑咧，都可以考慮睇下呢個屋苑嘅先有更多問題咧，可以聯繫我下期見，拜拜。